有個陌生男人深夜入咗人嘅新界其中一個圍村，然後佢好似閉路電視咁樣，逐個逐個抄人嘅圍村擺出邊嘅洗衣機。冇耐有個居民呢發現咗，即刻捉住嗰個男人呢就問話啦。但到最後佢係決定唔報警。Hello，大家好啊，歡迎翻嚟我哋嘅 U 有日記頻道啊！而家同大家講呢一件事先，呢一個係令到香港呢社交媒體譁然嘅圍村歧視。告解閉路電視嘅男人佢係做乜嘢嘅呢？目擊居民又點解決定又唔報警嘅呢？而家呢就同大家講下呢件事。個星期4月中左右啦，咁上網呢 Instagram、Facebook 呢流傳咗呢一段咁嘅片啦，就係一個圍村嘅居民呢，就捉住一個男人呢，然後問話嘅片嚟嘅。咁點解捉住佢問話呢？就係話一個完全陌生嘅男人，佢唔係原居民，都唔係租住圍村其中一個間位嘅。然後啦，佢呢係無端白事抄人嘅機洗衣機啦。係啊，你冇聽錯啦，佢又唔係送外賣，佢又唔係去揾 friend 啦，佢係呢。就係抄人嘅機洗衣機啦。如果送外賣呢，居民都可以幫手呢，即係指檢下嗰個具體位置嘅。咁啦，呢一個居民發現咗之後啦，就將呢一個男人呢截期，然後問話。咁到最後呢，做咗一個令咁多位聽眾意想唔到嘅決定。決定呢就放過佢啦，俾機會佢相信佢啦，唔報警。咁而家同大家講翻呢一件事嘅來龍去脈先。好啦，咁而家先同大家講講翻圍村嘅一啲歷史背景先。我相信咧住咗幾十年嘅老友記，又或者土生土長嘅香港人都知咩嚟㗎啦。咁主要廣泛分佈喺咧新界東或者新界西。佢咧通常有一個好高嘅圍牆啦、鐵閘啦、風水塘或者係監控鏡頭。咁佢係主要咧係起源於元朝啦、宋朝、明朝、清朝咧就入過景城嘅。咁開頭咧就由客家人同埋圍球人咧係形成嘅一種即係傳統村落嚟嘅。咁後來咧有啲嘅村落咧係以清朝嘅一啲古廟咧就發展成一個大村落。咁呢一種嘅村落都係圍村嚟嘅。咁佢都係有佢嘅管理規則同埋倫理文化。甚至有啲宗祠咧就會定時定候搞一啲嘅活動，例如太公分豬肉或者係檢更咁樣啦。咁佢係唔屬於旅遊地方嚟㗎，屬於私人地方嚟㗎。如果佢外人呢，就唔可以隨便入去㗎，只有兩類人嘅啫，原居民又或者係租客。咁有幾間位呢，係放咗俾人哋租嚟住嘅，咁又唔係村民，又唔係租客，咁梗係唔會有人介意入去㗎啦。咁所以你明白咗個背景之後，你就會更加明白呢一件事究竟係幾咁搞笑同離奇啦。咁呢一段片係幾時放上去嘅呢？就喺呢個月嘅16號，喺 Facebook 一個某個熱門話題呢群組就流傳開去嘅。之後呢，就俾人轉載各唔同嘅社交媒體，比如 Instagram 等等啦，都引起咗大量呢網民嘅熱烈討論。咁而家呢，同大家講翻呢一件事嘅經過先。根據網上流傳嘅一段片同一個貼紙，件事係咁發生嘅。半夜時分，有一個居民咧發現咧，就橋村咧出現一個未從見過嘅一個陌生男人啦。佢又唔係去送外賣嘅，都唔係揾 friend 嘅，佢又唔係走嚟走去嘅，而係行咗去啲屋嘅洗衣機面前，然後喺度抄啊抄啊，就係咁簡單啦。抄洗衣機，到底佢抄洗衣機係做乜嘢嘅呢？咁嗰個居民見到之後嘅一個反應就係可能會諗下呢一個人係咪有問題㗎？咁截停咗佢啦。一個陌生人呢，夜黑黑日人哋嘅圍村呢，就抄人嘅洗衣機。咁一啲唔尋常嘅舉動呢，人哋可能又會覺得好奇怪啦。所以佢就捉住咗佢啦。你諗下啦，如果你係嗰個居民，你會係有咩反應呢？咁係咪即刻報警呢？定係會問清楚成件事係點解會咁做呢？係啦，接下來我會同大家演繹幾句嘅對白啦。你喺度做乜嘢㗎？呢條街係租戶嚟㗎啦，租咗5年㗎啦。我唔知啊，我畢咗業冇再聯絡啦。
你邊個㗎？Ivy 㗎。咁如是者，嗰個居民咧就同嗰個男人咧就一啲嘅對話之後咧，就選擇咧就放咗佢啦。咁接下來咧就同大家講講咧咁多位網民嘅一啲回應先。而家同大家講下網民係點嘅反應先。呢一件事咧一出咧，留言區咧就有唔同嘅聲音啦。有網民就話：呢一個人係咪精神問題㗎？有啲人就話：佢抄洗衣機係咪揾過啲嘢㗎？係咪嗰啲咩毒品快車嚟㗎？有啲人就話：點解佢唔係即刻報警嘅？係啦，咁唔同嘅意見聲音啦。呢一個就係大家最值得關注嘅一個問題啦。咁點解唔報警嘅？咁當中又發生咗咩事呢？令到嗰個居民最後決定係唔交俾差人處理，選擇私了呢？而家同大家講翻呢一件事嘅反轉先啦。好啦，而家咧就同大家還原下呢一件事嘅真相啦。居民咧問咗話之後啦，發現嗰個男人嘅解釋係，而家咧同大家演繹一下當時發生嘅一啲句話啦。你做乜嘢㗎？我揾朋友㗎咋，諗住揾件衫認下咯。咁你有冇電話嗰啲㗎？我失晒亂㗎啦，冇微信，疫情之後都斷晒亂啊！你信唔信我報警拉你啊？求你唔好報警拉我啊！我冇心噶，下次唔好再嚟啊！知唔知啊？咁居民呢，可能都會覺得呢一個人係唔係有心，都唔係出於惡意，所以決定俾個機會佢放佢走，就唔將件事呢交俾警察處理啦。咁至於點解個男人佢係入咗嘅圍村抄人嘅啲衫，佢都係一個完整嘅謎嚟嘅，留俾大家去估啦。點解佢咁肯定個 friend 係住喺入邊嘅呢？你話啦，佢究竟佢係一個點樣嘅人啦？咁而家咧講下我嘅睇法先，我就覺得呢一件事咧係好有趣嘅，因為咧佢反映咗兩件事。第一件事呢個咧都要俾個讚咧圍村居民嘅，佢做事嘅處理方式係好理性人性化。佢第一時間唔係即刻報警，而係了解咗件事嘅情況，再作出一個明確嘅判斷。呢一個舉動啊，都需要智慧㗎，唔係個個都做到㗎。可能有啲居民呢，第一件事係即刻報警先㗎啦，唔會聽佢解釋。第二件事，咁呢一件事都提醒咗我哋，唔係所有可疑行為嘅背後都係壞人，又或者係惡意去做某一啲嘢嘅。咁你哋又點認為呢？有時候啊，件事嘅真相呢，可能都出乎意料嘅。咁當然啦，呢一件事係咪就咁簡單？個男人去揾 friend 呢，就見仁見智啦。如果你係嗰個居民，你又會選擇唔報警？咁去留言區同大家討論一下啦。好啦，段片嚟個尾聲啦，你哋又會點樣睇呢一件事呢？你哋覺得居民嘅決定啱定係錯呢？定係你哋覺得應該報咗警先啊？咁唔通真係唔報啊？佢嘅解釋可能係掩飾。歡迎落個下邊嘅留言區留言一下啦。其實我都好想知道你哋係點樣睇呢一件事嘅。今集 U 有日記就嚟到呢一度啦。如果你哋中意今集嘅內容，記得多啲訂閱我哋嘅頻道啦，又或者 follow 我哋嘅 IG 同埋我嘅 Discord 啦。多謝大家嘅支持。下一集我哋會再同大家講多啲香港嘅奇事，記得留意一下啦。拜拜。